相信好多朋友咧都睇過英女王前御廚咧教大家整英式鬆餅嗰條片㗎啦。咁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食鬆餅咧，我哋咧通常都會配 cottage cream 啦同埋 jam 嘅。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整呢個 cream 啦。傳統上咧就係要將個忌廉啦放喺焗爐入邊，用低溫焗12個鐘，然後再放入雪櫃冷藏嘅。咁今日咧我就用一個快少少嘅方法，就係用微波爐去代替嘅。咁呢個做法呢，其實好簡單嘅啫。首先我哋要預備一盒淡忌廉啦，咁啊脂肪含量至少係要有35%啊，如果唔係就做唔到噶啦。咁然後呢，就將佢倒落去一個比較闊口嘅器皿入邊先。咁跟住呢，我哋就將佢放入去微波爐入邊啦。咁記住呢，要揾個蓋冚好佢喎。咁點解要冚住呢？就因為咧喺叮緊佢嘅期間呢，啲忌廉咧會變得好熱啦，同埋有機會咧係會爆出嚟，好危險啊！所以一定要冚住啊。同埋個蓋咧最好係有氣孔，可以俾佢疏氣嘅。咁我哋而家咧就用低火將佢叮3分鐘先。咁3分鐘過後呢，你見到呢啲忌廉呢仍然係好水嘅狀態嘅，咁我哋呢需要再一次叮佢啦。今次呢都係用低火咁叮1分鐘。咁前後叮咗4分鐘之後呢，嗰啲忌廉呢變得非常之熱㗎啦，咁所以大家要小心啊嚇。咁但係去到呢個狀態呢都仲未得嘅，咁我哋呢需要再一次係用低溫去叮多佢1分鐘啦。咁我哋究竟要叮到幾時呢？咁你呢個動作呢，可能要重複做幾次嘅，直到佢嘅忌廉呢變得濃稠啦，好似片入邊咁嘅狀態呢就可以啦。咁而家呢，就可以將佢放涼佢啦，跟住用保鮮紙包好佢，然後放喺雪櫃入邊雪1晚就 OK 啦。1晚過後，咁我哋都見到個忌廉呢凝固咗啦，已經變成咗凝脂奶油啦。咁亦都即係 cottage cream。咁我哋呢而家就可以將佢用嚟搽喺個鬆餅上邊噶啦。好啦，咁既然嘅 cottage cream 都做咗啦，咁不如呢就做埋個英式鬆餅啦。咁做鬆餅嘅材料都好簡單嘅啫，有中筋麵粉啦、凍嘅牛油啦、糖、泡打粉、牛奶同埋雞蛋嘅啫。咁首先呢，我哋就將中筋麵粉同埋個泡打粉過咗篩佢先。跟住呢，就可以加埋砂糖落去啦。咁攪勻咗之後呢，就可以加入埋冰凍嘅牛油，然後呢，用手將以上嘅材料混合埋一齊，成麵包糠咁嘅質地。咁記住牛油呢，唔好將佢碾溶喎，如果唔係呢，你個鬆餅整出嚟就唔好食噶啦。咁你可以呢參考影片入邊嗰個手勢啦，將麵粉同埋牛油混合埋佢嘅。
牛油同埋麵粉完全混合咗之後呢，咁我哋就可以喺中間挖個窿，然後加入埋全蛋液同埋牛奶。咁牛奶呢，我會建議呢分幾次按需要先至加嘅。咁跟住呢，亦都係用手將乾材料呢同埋濕材料混合埋一齊啦。咁呢一個手勢呢都好重要噶，你唔好好似咧將佢搓麵包咁樣係咁搓啊。因為如果個麵團呢產生咗筋性之後呢，你整出嚟個鬆餅呢就冇咁好食噶啦。將個麵團放喺已經灑咗麵粉嘅台上邊，然後用木棍將佢壓平佢。跟住我哋就可以用一個圓形冇印出鬆餅嘅形狀啦。咁我哋重複以上嘅動作啦，將成個麵團都用晒佢，唔好浪費。咁個鬆餅呢個厚度大概係1寸到咁就可以噶啦。鬆餅印好之後呢，就可以放喺架烤盤上邊啦。咁臨入爐之前呢，我哋會喺個面度呢掃上一層嘅蛋黃醬，咁淨係用蛋黃嘅啫。跟住就放入已經預熱咗175度嘅焗爐入邊焗17分鐘。鬆餅整好咗之後呢，冇即刻食喎，等佢放落5分鐘先，跟住呢先至搽上我哋頭先整嘅 cottage cream 同埋果醬。咁你話搽果醬先定係搽嗰個 cream 先呢？其實冇所謂嘅，隨你喜好嘅啫。咁但係聽聞呢，英女王呢就係中意搽咗果醬先㗎。咁今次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先啦，希望大家中意我呢一個 video 啦，同埋記住訂閱我嘅頻道啦，下次再見。